係12月28號2009年。Gigi啊，你去邊度玩啊？去喎，你食緊蚊蚊喎。我哋今日呢搭中華航空，我哋去泰國。Gigi而家食緊兒童餐啊！兒童餐有咩啊？有通心粉啦，有茄汁意大利粉啦，有啫喱啦，同埋有朱古力餅餅啦，仲有咩嚟㗎？蘋果汁喎。咁Gigi啊，好唔好味㗎？好味。好味啊！咁你去邊度玩啊？去餵老虎食奶奶。係啊，喺邊度餵老虎？騎大笨象。係啊，咁喺邊度嚟㗎？動物園。係喎。咁好啦，你快啲食蚊蚊啦！